醫生啊，食得太好，痛風年輕化。咁介紹翻今集嘅兩位嘉賓先啦，包括有風濕病科專科余家龍醫生，同埋係註冊營養師陳秋惠 Sharon 嘅，歡迎晒兩位。歡迎晒兩位。先問下余醫生先啦。我哋咧痛風係咪成日都話即係有年輕化嘅跡象啊？即係其實係我哋香港會係咁啊，定係其實全世界都係咁噶？全世界都係咁，因為我諗而家咧嗰個飲食咧，大家豐富咗好多。我哋發覺咧年輕化嘅趨勢咧喺近30年咧，我哋發覺咗咧褪前咗大概10至20年。咁所以好多後生仔20-30歲咧都有時會有痛風嘅情況出現。咁其實即係痛風咧，究竟係咩？即係成日都講咩尿酸啊、痛風啊、咩嘌呤啊，其實痛風係乜嘢嚟嘅？你頭先講咗重點啦，即係痛風咧就係因為咧有尿酸嘅結晶形成喺個關節入邊，咁就係痛風。咁但係點解會有尿酸結晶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個嘌呤個量太多。我哋中學做實驗都見過啦。當嗰啲糖咧擺喺杯水度，如果嗰個糖嘅濃度太高咧，佢就慢慢會形成結晶噶啦。crystallize 冇錯啦。咁即係話，當我哋血液入邊嗰個尿酸嘅濃度越嚟越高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喺某啲地方 crystallize。通常咧就係關節嘅地方，譬如喺腳趾公咁樣。咁點解會有尿酸嘅結晶形成咧？主要真係嘌呤太多。咁嘌呤有2個地方咧會有嘌呤出現嘅。第一就係我哋身體自己分解嗰啲細胞嘅時候，佢會有嘌呤。咁第二咧就係當我哋食得太多嘌呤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喺身體積聚太多嘌呤。咁當嘌呤太多咧，就會變尿酸。尿酸咧形成咗之後咧，就會變痛風噶啦。身體都會自己製造嘅原來。咁我朋友今日咪係咯，今朝7點幾同我講，喂，我隻膝頭哥咧好痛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佢原來係痛風發作啊！佢真係痛到咧落唔到床。但係你話佢係食嘢因子㗎嘛？佢話食嘢呢2日食得太多咩咧？牛扒同埋飲好多紅酒。點知就嚟啦！但係佢好後生，係咪就係食呢啲嘢會令到有嘌呤咧？咪要問下 Sharon 啊。係啊。其實嘌呤咧有好多食物我哋都會聽過係屬於高嘌呤嘅食物嚟嘅。咁但係原來對身體嘅惡性影響咧就係動物性嘅嘌呤來源喎。咁就包括係肉類入邊啦，好似係肉湯啦、肉汁啦、打邊爐嗰個湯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海產類，尤其是咧我哋發覺對嗰個腎嘅負荷最高嘅咧，其實係魚同埋豬肉嘅。咁之後咧有啲人會話食咗菇會有感覺，咁其實菇類嗰個嘌呤咧就冇肉類咁大嘅影響添㗎。係啦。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可以平反翻啦，因為最新嘅科學研究咧就話我哋平時會講嘅某一啲豆類啊、蔬菜類都驚佢會高嘌呤噶嘛。咁但係新嘅研究咧就證實咗呢一啲嘅食物咧，其實係同我哋嘅痛風咧冇關嘅，反而有機會可以幫我哋改善呢個痛風嘅發作嘅風險嘅喎。我哋身體自己會唔會製造呢一啲咁樣嘅嘌呤嗰樣嘢嘅咧？會啊，頭先醫生都有講，我哋人體咧係會做嘅。另外咧，其實就係外來嘅食物來源啦。咁但係其實仲有3個嘅，一個就係話譬如我哋好難排走呢一啲嘅嘌呤啦，即係尿酸排走得唔好咧，就係個腎嘅功能啦。另外就係可能我哋消化得唔好呢一啲嘅嘌呤嘅話啦，又或者係我哋過量攝取啦，來自頭先講嘅嗰啲食物嘅話，咁頭先我哋話有啲人真係好驚，所以就唔食豆啊或者唔食菇，其實就冇諗過咧，佢哋由頭到尾就係嘌呤最高嘅嘢食，佢 keep 住食。但係有一日佢去到臨界點啦，嗰個水入邊嘅水咧就嚟滿瀉之前咧，佢就食咗豆類啊或者係菇類，咁結果佢就會認定咗係最後嗰一樣嘢，但係就唔係開頭一直都有食嘅嗰樣嘢啦。我又想問翻，好唔抵喎啲豆，都係嘅，即係唔關佢事，但係我啱去到嗰下，我食咗係你啦，即係個牛肉將個波扭到去龍門前面，跟住嗰嚿菇就一腳踢入網，真係唔抵。係啊，但係我想問翻轉頭 Sharon， 其實嘌呤本身係一樣乜嘢嘅物質嚟嘅咧？其實佢可以叫做氨基酸啊，係咪啊，醫生？係啦，咁我哋身體入邊嘅細胞都會自己產生出嚟嘅。咁另外佢就係會導致我哋新陳代謝有障礙嘅，咁所以先至係因為佢嘅太多積聚咗排唔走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嗰個嘅尿酸高，從而有發作啦。問翻余醫生咧，有邊一類型嘅人士咧容易患有呢個即係痛風呢樣嘢？冇錯啦，咁咧就我哋發覺咧，肥嘅男仔容易多啲嘅喎，男人多啲嘅，因為女士咧有女性荷爾蒙嘅保護，所以咧通常咧女性喺停經前咧患痛風嘅機會係少啲嘅。
第二咧就係本身先天咧有一啲因素。其實我哋發覺咧，如果佢係好後生有痛風咧，原來佢嘅父母或者爸爸都有痛風嘅情況出現。原來咧基因係一個重要嘅因素，即係話基因咧會令到啲商人講咗啦，就係話咧我哋痛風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唔能夠腎臟有效排嘌呤。而呢一樣嘢咧就係同基因有關，有啲人天生咧原來個腎係唔能夠有效排到嘌呤嘅，咁嗰啲就會有問題啦。咁第二個種人咧就係佢本身個腎喺後天，譬如腎病，又或者食咗某啲藥，令到個腎唔能夠有效排到嘌呤咧，嗰啲人都容易痛風。咁第三類咧就係佢哋本身新陳代謝出現啲障礙，佢哋本身嘅新陳代謝會令到佢除咗痛風之外咧，又會肥啲啦，或者高血壓啦，又或者糖尿病啦，咁呢啲人咧就容易患痛風噶啦。咦，咁個腎嗰個排嘌呤嗰個有唔同嘅 level， 或者代謝有唔同 level， 咁即係話個痛風都有唔同 level 咯，係咪啊？都係咁講，即係話咧有啲人咧。痛風當然咧有分開好多個唔同嘅階段啦，咁但係你話痛風咧喺個原因嚟講咧，都係同嗰個血液入邊嘅尿酸含量有關。你頭先所講嘅 level 咧，就係話每一個人咧個尿酸嘅濃度都有唔同嘅，有啲係低啲，有啲中，有啲高。高嗰啲病人咧，當然佢哋患痛風機會大增啦。痛風係咪一啲急性會突發咧？即係病發之前，你有冇啲徵兆？哎呀，有少少吉吉地咁樣嗰啲？徵兆咧係有，但係太快啦。即係話咧，你啱啱開始想發痛風，喺冇幾個鐘之後咧，就突然間會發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冇辦法預測。咁但係點解會突然間有痛風發作咧？頭先所講嗰啲結晶明明喺個關節入邊冇事㗎，其實咧一路都係冇咩病徵嘅，直到有一刻，雖然頭先講咗，突然間食咗某啲食物，將身體入邊嘅尿酸呢個濃度咧有急劇嘅變化，跟住令到入邊個結晶咧出現咗啲問題，跟住我哋免疫系統認到佢，其實平時認唔到嘅，平時就喺個關節入邊，但係當個免疫系統認到佢嘅時候咧，個免疫系統咧就想清除佢，清除個過程咧就係會有翻個好嚴重嘅發炎反應。但係好可惜咧，呢個發炎反應係冇辦法清除到。佢以為咧係一啲外來嘅物質，即係好似細菌咁，佢發炎想清除佢，佢清除唔到。咁即係話嗰次痛風急性發作之後咧，佢會好快發第二次，因為嗰啲嘌呤同埋嗰啲尿酸結晶咧仍然喺翻同樣嘅地方。又拉更到免疫系統。喂，通常拉更到免疫系統嗰啲病咧都難斷啲嘅喎。咁痛風係咪都斷唔斷到尾㗎？呢個係我哋風濕病唯一一個比較容易斷尾嘅。因為點解咧？頭先所講痛風嘅原因就係因為尿酸結晶嘅形成。如果我哋將嗰啲尿酸結晶溶晒，理論上就唔會再有痛風㗎啦。即係話嗰啲尿酸咧唔會再刺激免疫系統，咁就可以好翻咯。